新樓現樓啊，價單咧7300起嘅呢個美欣河畔啊，呢個食發大道咯，有我哋呢個西湖出行啦，有我哋呢個巴士站啦，都可以直達我哋呢個沙田地鐵口嘅。喺我哋對面咧，呢個象月惠南海岸咧就非常之成熟啦。咁我哋只需要步行過去大概5分鐘就可以到達㗎。咁一河兩岸嘅呢個濕地公園咧，已經係政府咧已經規劃好，亦都係做好嘅。主露台咧係朝正南嘅一個位置啦，同樣可以睇到我哋整個小區嘅一個園林啦，Hello， 大家好，我係阿輝。今日帶大家睇一個新樓現樓價單咧7300起嘅呢個就係我哋呢個身後嘅呢個美欣河畔啊。美欣河畔咧咁嘅地理位置咧就係喺我哋呢個石化大道嘅呢個路邊啦，同埋可以靠近我哋呢個屏山河嘅，同埋我哋呢個淡水河連接嘅淡澳河啊。OK， 咁咧。佢呢個小區咧係可以睇到我哋一河兩景嘅一個景色啦，同埋呢個濕地公園啦。咁平時咧我哋喺呢個屋苑咧行過去咧落樓咧，大概都係需要3-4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呢個濕地公園嘅。咁喺呢個石化大道咧，咁非常之方便啦，因為之前都拍過好多片啦。因為咧呢個石化大道咯，有我哋呢個西湖出行啦，有我哋呢個巴士站啦，都可以直達我哋呢個沙田地鐵口嘅。咁西湖出行咧可以直通我哋呢個深圳嘅各大關口嘅。我哋小區樓下咧就有呢個巴士站啊，呢個反方向啊。咁往呢個右手邊行咧就可以10分鐘內可以到達我哋呢個萬達廣場嘅，同埋呢個吾悅商圈。去吾悅商圈咧大概咧都係15分鐘左右嘅一個時間啦。往左手邊去咧就係通我哋呢個沙田地鐵口大概10分鐘內就可以到達㗎啦。對面咧就係我哋個紅色樓嗰邊咧就係呢個大中華啦。往嗰邊過去咧，其實到我哋呢個沙田地鐵口係非常之近嘅。再前面咧呢個位咧就係可以到達我哋呢個錦繡1號啦。咁有啲觀眾朋友應該了解過嘅，睇過地圖嘅都知錦繡1號離呢個深圳咧係最近嘅。咁我哋呢個屋苑咧南唔深3公里非常之近而且無論係交通配套都非常之齊全嘅。因為咧依家佢係新樓現樓啦，樓下咧係開咗一部分嘅一啲底商就唔係話好旺。但係喺我哋對面咧呢個象月惠南海岸咧就非常之成熟啦。咁我哋只需要步行過去大概5分鐘就可以到達㗎。咁象月惠南海岸咧，咁樓下就有我哋呢個比較知名嘅呢個 M 記啦、永輝超市啦，同埋呢個瑞幸咖啡啦，同埋我哋一個濕雞市啦、菜市場啦，都一應俱全嘅。同埋嗰邊咧，仲有一條比較旺嘅一個夜市街，都係離我哋屋苑咧正對面OK， 咁咧之前都同大家影過俾大家知。往前行少少咧，大概一個單位就可以到達我哋呢個金沙豪逸咁之前都拍過嘅，嗰邊咧依家都係7200蚊起都係帶呢個精裝嘅。咁我哋呢個屋苑咧，美欣河畔啦價錢相差唔多7300掛單都係帶呢個精裝交付嘅咁好啦，跟住我嘅鏡頭入去睇下我哋呢個小區嘅園林啦其實咧呢邊咧就唔係一個最終嘅一個大門位嘅嚟嘅
呢個咧係其中嘅一個門。咁其實咧，我哋呢個發展商後期咧會嗰邊咧依家喺度施工緊嘅，嗰邊仲有一個大嘅一個入門位啦，就係我哋依家賣緊嘅呢個9棟啦，就係嗰個位置嘅。嗰邊仲有一個好大嘅一個商業依家喺度施工緊嗰邊仲有一個我哋小區嘅一個大門啦OK 今日咧因為呢個天氣原因啦，起風啦同埋有啲落雨所以咧呢邊咧都係非常之扯風嘅可以睇到啦，我哋成個小區咧外立面咧係非常之新淨嘅同埋啲綠化啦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包括埋佢嘅一個管理啦我哋雖然起風但係咧你可以睇到地下咧真係冇乜呢啲垃圾嘅，冇乜呢啲樹嘅，基本上係冇保持得非常之乾淨。咁小區左手邊嗰邊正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小區嘅一個籃球場啦咁平時中意運動嘅朋友咧都係可以喺呢個樓下打下球嘅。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小區嘅一個泳池因為依家係10月份啦，依家未開放嘅咁咧到咗夏天咧佢就會開放噶啦再前面就係我哋小區嘅一個兒童嘅玩樂設施，同埋一個老人嘅一個活動區域啦，都喺呢邊嘅。咁成個小區俾我感覺咧，喺呢邊如果喺呢邊居住啦、度假啦，或者係養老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而且我哋小區咧係屬於一個中型嘅一個小區唔係話好大，但又唔會話太細整體咧感覺咧都係非常之清爽清新啦非常之舒服嘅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帶大家去睇下我哋一個示範單位啦。咁同樣咧我哋入示範單位之前咧呢邊都係有一條走廊嘅，咁呢邊咧都仲有一個活動嘅一個區域啦非常之大嘅左右兩邊佢因為係一棟咧係分2個單元嘅，咁後面嗰邊咧就係屬於我哋嘅一個2單元啦同樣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1單元啦。咁呢個空間咧後期咧就會擺放一啲麻雀台乒乓台俾到大家喺度耍樂嘅呢度仲有一個空間幾大嘅呢個小區我哋入門位嘅一個大堂lift位啦都係做得富麗堂皇嘅入門呢邊咧仲有要人面識別啦，同埋呢個指紋拍卡嘅整個大堂咧做得咧都好似呢個星級酒店咁非常之富麗堂皇。OK， 咁我哋咧依家咧即時帶大家上去睇下我哋嘅一個示範單位。好啦，依家上到嚟呢個15樓嘅呢個示範單位首先咧我哋 lift 位咧就喺呢邊啦就係2 lift 4伙嘅。咁後面呢邊咧仲有一橛呢個採光廳嚟嘅前面咧就係我哋呢個平山河啦。咁一河兩岸嘅呢個濕地公園咧，已經係政府咧已經規劃好，亦都係做好嘅。咁平時咧夜晚咧，我哋食完飯可以到對面呢邊咧散下步啦，或者行下呢個沿河公園都係非常之正嘅對面咧嗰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卓越蔚藍海岸啦咁依家可以清晰睇到啦嗰邊咧有我哋嘅高層住宅啦，同埋有我哋呢個 house 嘅大門口嗰邊咧，即係正門口啦。都係有我哋呢個巴士站嘅，同埋有我哋呢個西湖出行啦，同埋呢個巴士咧266可以直達我哋呢個沙田地鐵口嘅。首先我哋先帶大家睇下呢個91方嘅3房2衛嘅。入呢位咧左手邊咧就到咗我哋呢個91方嘅。呢個就係我哋91方嘅一個戶型圖啦。首先入門位呢邊咧就係有間房嘅。過嚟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廳咧係一個豎廳嘅設計啦。佢嘅廳嘅呢個闊度咧係有呢個3.6米嘅裡面咧仲有2間房，一個係陽台房呢個係主人房。OK， 我首先入門係成個開間咧都係非常之通風啦，採光都非常之正嘅。入門位呢邊咧係做咗有一間房嘅，都係朝我哋嘅一個花園但係咧呢間房咧就睇唔到咩景啦但係咧。呢間房間咧都係四正正，因為嗰邊咧佢係有個飄台嘅。後期咧我哋都可以根據我哋嘅需求啦，做翻個榻米啦，上面做呢邊咧就做翻個衣櫃或者書櫃咧，都係非常之正嘅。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91方咧佢係做咗一個1字形嘅一個廚房啦。
咁呢邊煮飯啦，呢邊切餸啦，就分開呢邊咧預留咗一個雪櫃位咁咧我哋交標嘅話3件套係有嘅OK 出嚟咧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咁呢個生活露台咧俾我覺得嚟講係比較細嘅，真係太細啦呢個。咁平時咧可以擺翻啲掃把拖把啦咁就合適嘅。再擺啲大件嘅嘢就係擺唔到嘅一個視廳嘅設計出嚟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嘅位置啦。咁餐廳嘅位置咧呢個空間咧都 OK 嘅，因為咧發展商呢邊咧係做咗個鏡面嘅。咁其實咧我哋可以喺呢邊咧做翻個櫃啦，或者呢面牆咧呢埲牆咧都可以嘅，即係睇根據自己嘅一個design 啦，或者點樣去設計啦OK， 再嚟到我哋嘅主廳3.6米嘅一個主廳位開間係比較長、比較闊嘅同埋咧呢個長度、深度咧都係其實呢個空間唔細嘅出嚟就係我哋嘅一個露台 OK 嗱。主露台咧係朝正南嘅一個位置啦同樣可以睇到我哋整個小區嘅一個園林啦隔離呢邊咧呢塊空地都係屬於我哋一個發展商嘅，後期係用嚟做呢個商業嘅二樓嘅一個商業嘅位置啦，依家都仲喺度施工緊嘅咁成個小區嚟睇咧，佢都係中型嘅一個小區啦，有我哋嘅一個泳池啦、籃球場啦睇下我哋成個小區咧呢個綠植咧，其實都做得幾可以嘅感官嚟講都係唔錯嘅斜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之前都拍過嘅一個秋谷康城啦。秋谷康城咧對面就係我哋呢個雀躍蔚藍海岸嘅咁喺呢個零深3公里嘅呢個位置，呢個地段嚟講咧都係唔錯嘅呢個屋苑再嚟睇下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嘅一個位置啦。洗手間咧佢都係做咗一個3點式嘅一個乾濕分離啦咁因為咧佢呢邊咧之前唔係咁設計，因為佢呢個係示範單位，佢係有經過一個改造嘅。咁其實咧呢邊咧我哋做到呢邊頂咧，咁呢個空間相對嚟講係比較闊落嘅。發展商咧佢呢邊預留咗啲做一啲綠植嘅位置啦。其實呢啲講真係冇乜必要啦，係嘛？因為洗手間咧都唔需要用到呢啲嘢嘅再睇埋我哋一個陽台房陽台房咧，相對嚟講咧，我哋都拍過好多啲示範單位啦。咁俾我感覺嚟講咧，美欣河畔咧呢個陽台房相對嚟講呢個空間係比較大嘅，都係比較長啦。俾我哋入門位嗰間房咧都係比較大嘅仲有一個兩面窗，但係咧呢個後期就需要自己封窗嘅，因為佢交標嘅話係冇封窗嘅咁咧，攝影師企嘅呢個位置咧，其實咧有一部分咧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嘅一個套間嚟嘅OK， 我哋再嚟睇埋個主人房原先主人房呢邊咧入去咧就係有一個套間喺裡面嘅，但係咧發展商咧係將佢做咗個衣櫃啦出到嚟咧。再嚟入埋我哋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嘅呢個景都係朝正南啦，可以望到我哋出邊嘅呢個花園園林整體嚟講咧，呢個房間嚟講都係比較闊落嘅，因為佢嘅設計咧做得呢個深度咧，相對嚟講係比較長啦，影響咗呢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啦。咁後期咧，我哋係唔需要咁樣去設計嘅根據自己嘅一個需求啦OK。美欣河畔咧，經過呢個國慶假期咧，其實都係走咗一波量嘅。依家剩低嘅就係有呢個91嘅，同埋一個106嘅。咁其實咧，仲有一個102嘅，但係102嗰個戶型咧已經係清晒㗎啦。我哋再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嘅一個106嘅呢個3房2衛，亦都可以做4房嘅南北對流雙露台嘅呢個戶型。首先我哋嚟到咧，可以睇下我哋106嘅呢個戶型啦，入門位呢邊係有間房嘅，再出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南北對流雙露台，個廳都係比較3.7米嘅開間主人房陽台房我哋
帶大家參觀下。嗱，入門位呢邊其實係仲有一個比較闊落嘅一個位置。呢邊咧我哋可以做翻個鞋櫃啦，或者呢個儲物櫃啦，都係 OK 嘅。嗱，入到嚟咧首先入門位第一間房咁呢間咧都係適合做翻一個長者房啦，都係非常之適合嘅，因為咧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平山河嘅一個河景都係非常之正，非常之開揚啦。同埋咧我哋同對面啲樓咧啲樓間距都係非常之闊嘅，所以唔會有呢個壓抑感，而且無論係採光通風都非常之正嘅。OK。再過嚟就係我哋嘅一個客位啦。嗱，客位係比較大嘅，開間都係好大好闊下。嗱，呢個仲有一個比較大嘅一個飄台啦。嗱，整體嘅呢個淋浴區咧，其實呢個空間咧都係比較闊落嘅。好，我哋再嚟睇我哋嘅一個南北對流嘅呢個雙露台呢個主廳首先我哋睇到咧係呢個飯廳位置啦。飯廳位置咧，其實俾我感覺呢個飯廳位置咧，做翻個10個人係絕對冇問題嘅。呢邊咧就可以做翻個酒櫃啦。但係咧有個特點喎，呢邊出嚟有個露台，咁呢個露台啊真係大啦。呢個仲唔係主露台，主露台係我哋嘅一個對面喺度咁呢個露台咧，都可以設計翻做翻個茶室啦，或者係麻雀房啦，或者做翻間房都係 OK 嘅，因為佢本身呢個空間都係可以做翻一個房嘅。嗱，可以正睇我哋嘅一個內院嘅景觀。嗱，依家咧有冇感覺到各位觀眾非常之扯風係咪？但係今日都係落雨天啦，風係比較大嘅，非常之涼啦。OK， 哇！閂翻個門先，好大風可能有啲哇！今日應該係颱風天所以個風量係比較大嘅。平時咧都係非常之扯風，非常之涼爽嘅。咁呢個廚房咧就比嗰個91嗰個咧就靚仔好多啦。嗱，一個 L 字形嘅一個設計啦，仲有一個好大嘅一個採光窗。咁交標嚟講咧，其實呢邊咧全部都係咁同埋呢個三件套啦、櫥櫃、吊櫃呢都係幫你做好晒嘅。2樓嘅呢個雪櫃位置咧，相對嚟講係比較大嘅，可以擺翻個3門嘅呢個雪櫃。主廳位3.7米嘅一個開間正係嘛？層高係比較高嘅，層高都係有呢個3米嘅一個長高度所以唔會有呢種壓抑感嘅。我哋再嚟睇下呢個主露台同樣主露台咧，佢係相對嚟講咧長度係比較長啲嘅，但係呢個闊度咧就冇我哋頭先睇嗰個咁大啦但係咧主露台咧同樣咁我哋前面咧樓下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石化地道啦，都係一個大亞灣嘅一條主幹道啦。往呢個左手邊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沙田地鐵口嘅，大概咧喺樓下坐巴士咧大概都係10分鐘左右啦。對面就係我哋嘅一個巴士站啦，有個站牌喺度嘅往右手邊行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一個萬達啦，同樣都係10分鐘到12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一個時間OK。主露台都係同樣睇我哋嘅一個沿河兩岸嘅呢個濕地公園啦非常之清晰睇到因為今日咧係陰天所以咧呢個景咧冇呢個好天嘅時候更加靚仔但係咧啲河水大家有冇睇到？非常之清晰嘅，唔會話係嗰啲黃泥水或者係呢啲污水係冇嘅因為咧深圳咧同呢個惠州市咧係聯合打造呢個改造對呢個平山河嘅一個改造啦，所以咧呢一條河過嚟咧，全部都係我哋一個平山河嘅一個濕地公園，仲有我哋小區後面咧都係有個門可以直行到達我哋呢個平山河呢個河景嘅。咁平時中意釣魚散步嘅朋友咧夜晚咧都係可以去行下嘅，非常之正同樣對面嗰邊咧，卓越蔚藍海岸嗰邊咧，仲有一個夜晚非常之旺嘅一個夜街市同有
有我哋嘅個永輝超市啦，麥當勞啦，其實咧都係喺對面嘅。嗱，我哋睇第二間房。嗱，呢個陽台房同樣啦，採光通風非常之好，都係比較大嘅一個陽台房啦。同樣啦，呢個景都係非常之正嘅，咁其實咧，我哋依家係靠緊呢個馬路邊啦。咁後期經過我哋嘅一個風窗咧之後咧，個聲音咧就會減少好多噶啦。嗱，呢度仲有一個位置咧，其實呢埲牆係可以拆咗佢嘅。拆咗佢之後咧，咁我哋成個呢個陽台房咧，呢個空間咧又會更加闊落啦。我閂翻個門先。哇，好大風今日。我哋嘅主人房嗱，哎呀，主人房好大睇樂園非常之正啊！即係話你瞓醒覺咧，每日都可以睇到我哋嘅一個園林嘅呢個景都係一片綠油油啦採光雖然陰天嚟講對呢個採光一啲都唔係影響好大嘅2米嘅大床仲有咁多空間喺度呢邊過度咧仲有咁闊嘅一個位置106OK， 我睇埋個主人房嘅套間。主人房嘅套間相對嚟講係比呢個客位咧，個淋浴區會稍為細咗啲嘅，但係3段式咧一樣安排上OK， 好啦，咁我呢個美欣河畔咧呢2個質素嘅單位咧就帶大家參觀完啦。因為仲有一個102因為佢已經清晒盤啦，賣晒啦，所以我哋就唔影啦。依家咧，我哋在售咧就係呢個91方咧，同埋一個106嘅，同埋呢個106嘅呢個可以做到4房南北對流雙露台嘅呢個戶型依家嘅掛單咧就係7300蚊起嘅OK， 如果各位觀眾對呢個美欣河畔咧，如果感興趣嘅朋友可以聯絡我，或者過嚟呢邊實地睇下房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匆匆的他剛飄到又離開，教我再度要獨去獨來，只好再一次收起所有感慨，最合或是從來無應該不應該，心底中不可說苦就愛，卻也笑着去面對未來。即使我哭過，傷得不太好過，淚滴後亦無懷疑他朝可精彩。或我知一天必可找着愛，就算兜兜轉轉，彷彿永遠等待，始終相信灰暗當中仍存繽紛。若在一生當中敢戀亦敢愛，或我知一天必可找着愛。就算兜兜轉轉，彷彿永遠等待，始終相信總會等到情深者，並在彼此當中找到愛海。即使當你我與他在人海，每次愛沒法預計未來，始終我相信。